大家好啊！今日輪到靚貓做代表。今日嘅題目係貪錢同貪靚係一樣嘅。呢個題目當然唔係我開㗎啦，呢個題目係醜樣媽開嘅，所以我當然係唔同意啦。我覺得貪錢係差啲嘅，貪靚係正常嘅，因為貪靚係人嘅天性嚟，愛美係人嘅天性啊嘛。跟住阿媽就話：咁君子愛財，取之有道啊嘛，冇錢你點幫人呢？咁都係嘅，所以咧，貪錢同貪靚咧，嗰啲貪錢嗰啲同貪靚嗰啲咧，都係一樣嘅。所以咧，我哋就要 hate the sin and love the sinner。所以咧，我哋憎嘅咧係罪惡嘅本身，而我哋咧依然係愛嗰啲罪人嘅。咁我最後咧，靚貓咧就代表自己咧就想講啦。我哋可能係一樣，但係唔同嘅就係我哋承認，我哋認罪悔改，我哋承認自己做過嘅嘢，我哋承認咯。而不義之人呢，就係唔承認自己做過嘅嘢，甚至乎係唔承認自己有錯。所以我哋誠實咁檢討一下自己啦。